咦，錄唔到喎你呢個。好慢。有啊！跟住會。裝。好。細啊！呢個蟹真係搞唔掂咗啦！兩張炒喎，咁靚都唔俾。嚟咯！哎呀，單隻俾我，哎好多，單炒啊，嗰下，我死得。唉，仆街夠啊！我屌你啊！有乜嘢？你嚟啦！嚟啦！睇下我下啦，你就知難搞啦。都難搞。屌你呢咁撚難！我嚟啦！好啊！哇！呢個咁釘嘅。屌！咁釘格神，佢哋一我釘啦，係嘛？我有喎，唔有。走啦，走啦！好多。而家唔走啦你？有波打唔走啦？打一場啦，贏翻場先走。我禮讓嘅喂，係都係腳軟，睇少腳軟。唔係啊，你入咗好多啊！你啲中距離。係啊，入咗2球啫喎。3、4球。啊，唔係3球。慢慢啦，你入。咩啊？係佢哋太多 turnover，交啲波唔到位。會啊，真係太犀利。咁你可以吊到俾阿銘吊唔到。阿銘冇力行啊，我見佢都冇乜力。驚住佢，耳仔幫仔，搞掂。要。哎呀！阿鐘，兩個阿鐘。哦。嚇？有啲造型喎。拍埋片喎。誒，你耐冇嚟啊？玩咗好耐都係咁啦。整咗隻眼嚟之前你啊？唔係啊，我見阿軒少俾人整親，我就驚咗啦。打得咁厚。你又唔嚟打啊你？之前整親啦。整親呢度。好多人。好嚟。因乜事先？我屌！因為自己。哦。手太過啦你。又成日跑埋啲100公里。冇啊！我哋冇激烈，都冇傷過。你見我哋都唔係冇傷過你隻手做咩啊你？隻手唔係嗰啲網球爪唔算啦。呢咪真係傷咯。就係傷咯屌！但勞損即係唔係打波整親咯？咁先係點啊？慢性咁你實有㗎啦，呢啲唔會冇喎。但我仲打到喎，唔係傷到打唔到喎。乜佢咩幾多歲啊？阿Sir 咁老咯，又應該你老啲。阿 Sir 最老，跟住到你，跟住到。我想係咧。阿 Sir 唔係，阿 Sir 46級㗎啦， 46杯級啦。你冇咁老啊嘛？都45啦，
Johnny 都係人，因為大我一年，但你邊個喎？你呢啲跑步跑。我崩咧又崩到呢個，今日後生打翻後生。話唔應該37、冇。阿斌好似82定83定84我咯，即係42、3嘅咯。 40啦，總之4字頭。個樣唔似啦，其實好乸有氣喎。保存啲，你而家都射波啦，有影低喎啲。阿軒少係後生啲啊，明明顯，但係都係已經 Jackie 咧 ，Jackie 彈89， Jackie 咪一樣 ，Jackie 同我哋一樣。好味啊佢。使唔使過去接濟啊？點接濟啊？佢阿都 Sir 俾個雪糕筒塞住咗。佢琴日先至俾人哋攝咗個位，咦？唔係喎，但係佢室內場好少咁遲喎。跟住佢去咗智樂嗰邊拍，超樂。但係室內場好少咁遲喎。都，但咁早都冇位咩？好少可喎。係咁啱先俾人攝。得下夠啊！佢幾點到啊？唔但係係 Oscar 都拍到，佢遲咗咯。咦？我成日話佢遲，佢自己又唔認喎。係咯，成日話好早好早。佢樓下咪早咯，VC 唔係早。哦，好開心啊！又見到籃球啦。我同後生仔都好難，後生仔唔可以打，所以又話中醫會更加後生嘅。唔可以連續咯。唔係佢哋快攻，佢哋兩三個跑上。我見阿 Sir 有做 last guard 㗎。啊，見佢踢佢。阿 Sir 打一 last guard 咯。